Hello， 最近涼涼地，就好想食下啲熱嘢，咁就嚟煮一個台灣好有特色嘅鍋燒意麵。呢一款食法最早期就係喺台南，亦都係台南代表性嘅美食之一。我哋首先就要介紹呢個主角啦，就係呢個意麵，亦都係來自於台南。佢係全台灣第一間通過 ISO 同埋 HACCP 雙重國際認證嘅製麵廠，亦都攞過食品界米芝蓮之稱嘅 ITQI。一般啲意麵煮好咗要快啲趕住嚟食，如果唔係好容易會腍，佢就可以做得到啦。煮佢耐啲都唔會咁快腍。喺網路都有得賣，但係比較貴啲，同埋最少都要買25個。如果去到崇德街市就可以嚟呢間全福雜貨鋪就有得賣㗎啦。唔單止平啲啦，又唔使買咁多。我每次都買一袋，入邊有10個。煮呢個鍋燒意麵呢，就真係好簡單啦，就完全係買你中意食嗰啲嘢落去就得噶啦。但係我都係建議盡量用新鮮食材啦，因為你出去食嗰啲大部分都係用火鍋嗰啲料頭，難得自己整就盡量健康啲啦。咁我今次呢，就準備啲海鮮，雖然啲海鮮夠晒新鮮，夠晒鮮甜，但係要俾少少鹽落去，先至可以帶到佢啲鮮甜味出嚟噶。跟住俾啲胡椒粉，啲蜆呢就啱啱吐咗沙，仲要逐隻洗喎。呢啲係要自己先至可以做得咁乾淨。個湯底呢就真係又正又簡單啦。煲滾啲水，倒晒啲柴魚片落去，冚住佢焗一焗，隔翻佢出嚟咁就得噶啦。亦都可以用豬骨、雞骨嚟熬湯。其實最早期食呢一款咧係唔需要俾沙茶醬噶喎，因為啲湯都已經夠晒甜啊嘛。咁但係而家出邊賣咧就大部分咧就唔會話即係整到個湯底咁靚噶，唯有俾下啲味精啊，加下啲沙茶醬啲調味料咁樣夠晒香啊嘛。咁飲落去就唔多覺啦嘛，係咪？我哋首先咧就煲滾啲水，目的咧就想煮緊啲油出嚟啊。大概煮佢2-3分鐘到，攞上嚟擎乾水備用。而家咧就攞啲柴魚湯落去呢個煲仔度煲滾佢，加隻雞蛋同埋加埋啲蜆落去。如果個煲係唔可以刮得，就要用個網隔住嗰啲蜆，俾埋啲肉絲落去，加埋個麵落去一齊煮。等佢再滾翻，落埋啲菜、墨魚仔、蝦同埋瑤柱，煮到啲墨魚同埋啲蝦變咗色，咁就熟晒噶啦。而家就可以試一試味啦，覺得佢唔夠味咧，就可以俾少少鹽落去。如果你用第啲麵係咁樣煮，都已經腍晒噶啦。咁但係意麵就要食佢煙韌嘅口感啊嘛。